好啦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樂。然後啱啱嗰場接下來啦，我咧就唔小心冇錄到啊，好對唔住。啱啱嗰場唔小心冇錄到啦，咁所以我諗住補錄翻咯。將粒掣放埋先。蠟筆小刀手感真係特別差。唔緊要，我只需要有50個勝利。不過我諗住開小號嚟，喂，今次俾外掛啦。唔緊要，我要開個小號先啊。開個小號佢。我唔記得咗添，我唔記得咗要評論嗰把槍啊！要評論嗰把咧手槍。感覺唔似外掛，係咪外掛？感覺唔似外掛啩。我咁樣睇下。佢真係似住嗰位呢個簡單少少唔知有特別討厭佢。係外掛嚟㗎，越嚟越懷疑啦，真係。好懷疑係外掛咯，唔係喎，其實我只要避咗佢，但係佢咁唔準，外掛唔一定準㗎嘛，外掛可能只係外掛啦，開外掛嘅懲罰啊！呢個就係我本來唔知有冇散彈槍啫。但係對付外掛就要用呢條手段有時，因為我射得一定冇佢咁快。但呢個外掛咁唔準，點解外掛嘅可以咁唔準嘅？外掛就外掛啦，咁唔準，最唔係我見過最流嘅外掛。外掛你明明冇射到啊嘛，佢冇射到點解會中槍啊？外掛仔，好啦，我認真啦我要。哇，好彩啫，仲有時間。然後請問大家可以喺留言度講一講啦，評論呢一把槍啊，咁樣依個最好啊，依個好啊，定係依個好？我個人係比較中意塑膠，所以我用塑膠。